Hello， 灣區買樓幫緊你，幫緊你。大家好，我係 Kara。今次嘅一個節目時間呢，我哋嚟到咗中山火炬啦，帶大家睇一個全新嘅一個項目，由中澳去開發㗎。咁相信好多香港街坊對中澳呢個發展商就唔會咁話太陌生啦，因為佢早期咧喺中山開發咗非常之多嘅一個項目啦，好似中澳嘅冰河灣啦、坦洲嘅中澳世紀城同埋中澳春城。咁而家我哋就係睇翻佢中澳喺火炬開發區打造嘅一個全新項目，叫做中澳嘅和悅春府啦。咁老規矩，我哋先講翻佢嘅一個交通啦。佢係位於我哋中山嘅博愛路附近嘅。咁港車北上嘅朋友咧，係可以途經我哋深圳灣關口，經翻我哋新中通道嚟到我哋中澳和悅春府呢個項目咧，大概用時咧全程1個鐘頭、1個半鐘頭多少少咧就可以嚟到呢度噶啦。咁唔想揸車嘅情況下咧，亦都係可以坐我哋一個洋洋巴士啦。咁喺香港嘅太子、荃灣、屯門、元朗都係有我哋一個上車點嘅。咁如果唔想坐車嘅一個情況下咧，亦都係可以選擇我哋坐船㗎。坐船亦都非常之方便啦。由我哋樓盤去到我哋中山新碼頭咧，全程都係20零分鐘一個車程時間啦。亦都係可以去中山新碼頭坐船一個方式，大概1個鐘頭就可以返到香港嘅中港城或者深圳嘅一個蛇口港啦。所以話呢度嘅交通係非常之方便。咁佢嘅商業配套方面咧，亦都係非常之齊全啦。10零分鐘嘅一個車程時間就可以去到中山嘅星河 Coco City 同埋富裕城啦。咁10零分鐘亦都係可以去到我哋中山嘅呢個遠洋大順呢個商圈啦。平時行街食飯睇戲，全部都係一站式可以解決到㗎。咁如果佢要去翻我哋火炬自己嘅商圈太陽城啦，都係7、8分鐘嘅一個時間就可以到達㗎啦。所以話呢度配套咧，亦都係非常之齊全㗎。現時咧，中澳和悅春府咧，在售面積有89平方啦、87平方同埋108嘅一個3到4房嘅單位，佢價錢亦都係做得非常之平啦，均價大概係9500蚊到11000蚊左右啦。主要係睇翻你揀翻嘅一個樓層同埋棟數嘅。咁佢呢度咧最緊要係可以做翻我哋一個低首期啦，首期3到5萬蚊，剩低嘅所有房款可以全部做開我哋一個銀行賬戶啦。如果你係入手我哋89平方嘅3房單位，每個月嘅月供都係3600蚊左右啊。即係你前期唔需要投入太大一筆銀碼喺大陸呢邊住。好啦，睇翻啦，呢度咧就係我哋中澳和悅春府嘅一個園林啦，佢綠化方面做得都係非常之高檔，品質非常之高㗎，鳥語花香啦，俾人覺得係非常之舒服嘅一個環境啦。咁我哋入戶大堂呢個迎客松咧，都係非常之高檔。正所謂家有迎客松，一世唔使窮啊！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即刻上去佢嘅示範單位睇睇。OK， 咁我哋而家上到嚟佢嘅一個示範單位啦，佢係2部 lift 6伙人家嘅一個設計。我哋先睇翻佢呢個89平方嘅單位啦，門前呢個空間咧係同我哋隔離呢伙人家一齊共用㗎。呢個入門嘅一個實木嘅防火門智能密碼鎖咧，係我哋一個交流標準啦。咁佢呢個89平方係展示咗佢一個用工用料嘅一個方面啦。左手邊呢度咧係我哋一個廚房位，係啊，佢將佢呢啲用料啊全部都係做好展示到俾我哋一個觀眾朋友睇㗎。包括埋佢呢個牆面咧，都係用我哋一個填縫啦。即係你後期住咗起身呢度污糟咗，都係用翻我哋一個抹布去一抹就會乾淨翻好多㗎啦。係啦。過翻嚟呢個可對視嘅一個對講機啦，係我哋一個交流標準，係全屋嘅一個智能化。OK， 最緊要咧就係佢一個牆身啦，其他發展商係唔會展示到佢一個用工用料啦。咁中澳咧係將呢個原始嘅牆體，亦都係會進行我哋一個打磨啦，同埋第一次嘅地漆，第一邊嘅一個面漆。第二邊嘅一個面漆，到最尾先會到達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啦。所以話用工方面係落足晒呢個心思嘅，包括埋我哋呢個地面咧，用工都係非常之足㗎，係經過我哋一個層層嘅鐵膜打磚咧，先會得翻我哋最尾嘅一個效果啦。係啊，佢係做翻呢個60乘60嘅，咁呢個用工咧係真係落足呢個成本㗎。係啦 ，OK， 我哋先過嚟睇翻佢呢個陽台位啦。呢陽台係有一半嘅空間係贈送俾大家㗎，而且仲預留埋我哋擺放洗衣機嘅一個位置啦。OK， 我哋再去睇翻佢呢個休息區嘅位置啦。佢休息區咧，同樣都係展示咗我哋一個用工用料方面啦。呢度咧係佢第一間房，佢入邊嘅一個木咧係我哋嗰個實木嘅，唔會話好似其他開發商做咗呢啲空心㗎佢。所以話佢質素係非常之高。OK， 對過嚟咧就係我哋一個
公共嘅衛生間啦，俾呢啲排水嘅呢啲系統咧，全部都係展示俾我哋睇㗎，就唔會話後期你入住咗2-3年咧，就會出現呢啲漏水嘅一個情況啦。係啊，用工用料非常之足。OK。咁對過嚟就係我哋呢個以陽台佈建嘅一個書房者啦，係啊，最尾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啦，係帶埋一個套間嘅設計，即係話你整體嘅一個效果係全到結尾咧係一個交付標準嘅，就係我哋呢個主人房啦。OK， 我哋再去睇翻佢108平方嘅一個單位啊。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108平方嘅一個單位啦。佢首先入門呢個過渡空間，通通都係我呢一戶人家去使用㗎。OK， 佢108平方做咗南北通嘅一個4房嘅一個戶型格局啦。係啦，你鏡頭中睇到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係啊，左手邊係以陽台佈建嘅一個書房者啦。係啦，南北通道戶型方面咧做得都係方方正正，唔會話尖酸八角咯。呢一套108平方嘅總近碼 total 計埋落嚟咧，都係110萬到啦。咁係帶埋精裝修嘅，明年嘅一個年底就會交鎖匙就可以收樓噶啦。而家仲搞緊我哋一個優惠活動啦，可以低首期上車，首期俾個3-5萬蚊，然之後剩低嘅所有房款全部都可以做翻我哋一個銀行上會啦。如果做低首期嘅情況下咧，每個月嘅月供都係3600蚊左右啦。即係你前期唔需要投入太大一筆銀碼喺大陸呢邊置，所以話我覺得揀翻呢一套單位就係對於嗰啲低首期上車嘅觀眾朋友就會比較之樂觀咯。係啊。OK， 視頻到呢度咧就告一段落啦。中意 Kara 仔嘅一個睇佬 channel 咧，亦都係可以俾個 like 支持下 Kara 噶。咁對於中澳和悅春府呢個項目感興趣嘅朋友，我都可以喺評論區私信翻 Kara 啦。我都可以將呢個屋苑嘅詳細資料 send 俾你睇睇嘅，或者我哋都可以安排到7人嘅商務車去到你屋企樓下，免費專車接送到實地睇樓噶。咁今期嘅節目時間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